其實水晶我哋幫你哋出貨之前咧，就會幫你哋消磁乾淨咗先嘅。但係咧，佢喺運輸嘅過程中咧，會有顛簸，會影響到佢嘅磁場。咁呢個時候你收到貨唔可以偷懶噶啦，要再度去幫佢消磁，同佢做連結，佢認你做主人，先至屬於真正係你嘅。同埋水晶，好多朋友仔都喺度問嘅，我要點樣戴啊？基本上就係左入右出噶啦。朋友仔都會問，我可唔可以戴住沖涼啊？唔得噶，水喉水會有漂白粉嘅。第二個，我哋嘅沐浴露啊，都會有化學物品嘅。其實對於水晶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傷害嚟嘅。同埋如果你哋去浸溫泉，其實都唔可以戴嘅。溫泉入邊有硫磺，硫磺對於我哋嘅水晶嚟講嘅破壞力好大。如果去海度游水，鹹水仲慘。咁呢個時候你想要點樣救佢都好難噶啦。其實最好你哋啲水晶唔戴嘅時候，我會建議你哋擺喺個玻璃碗，而玻璃碗入邊有啲天然碎石或者係有啲天然石頭喺度，因為咁樣可以令到啲水晶係吸收到養分嘅。想知道關於水晶嘅更多知識點樣養護、點樣保護水晶，記得揾我晶元坊敏姐啦。